小朋友咧摸落去咧骨骼咧暫時咧係偏瘦少少嘅，佢嘅肉咧係唔夠肌肉唔夠結實嘅，咁啊腳仔咧尤其是咧係比較幼啲，咁咧佢個腸胃吸收出咗問題，我同你 check 下點解。好，肚仔咧嗱，佢肚仔個營養係唔夠㗎，佢呢度咧少於2cm，所以咧佢嘅營養咧係唔能夠足以保護自己身體，佢係冇多餘嘅能量脂肪嘅儲備，所以咧佢好快會肚餓，好快會唔舒服，好快會病。好，嗰度係咪啊？同埋咧佢係唔夠定㗎，佢因為佢身體唔夠重，如果越重嘅小朋友咧係會定好多，佢會走嚟走去望嚟望去好多一啲嘢。第二咧，好，喺呢個邊界嚟㗎呢個係啦，嗱佢骨骼咧係比較偏幼少少㗎，所以咧要小心唔好俾佢跌親，係啦，佢如果跌親咧佢好容易會骨頭會受傷㗎，因為佢食嘅嘢唔夠啊。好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同你聽下先嚇，好快望住1、2、3嚟數，吸氣。佢咧嗰個氣管咧就差少少，又唞氣咧個聲音好嘈好鞋啊個聲音，好咗啲嘅，好啲係嘛？但係都仲係唔得。好啦，我同你 check 下，佢本身呢個小朋友好容易熱嘅喎。而家2歲9個月，飲奶飲幾多餐啊佢？2餐唔夠。嗱，小朋友咧要飲奶咧，如果要偏瘦嘅小朋友，記住咧要飲2到4餐奶，最好飲3餐或者4餐，因為奶咧係營養最平均、最均衡嘅，同埋好多微量元素。如果飲2餐奶咧，佢其實食嗰啲副食飯咧係唔夠營養㗎，吸收唔到㗎，佢腸胃好渣。係啦，咁更加要補奶，佢最少要4餐奶，係啦，營養唔夠4餐啊，朝早、晏晝、夜晚、臨瞓前4餐。係啦，臨瞓前朝早一餐，晏晝一餐，夜晚一餐嘅。佢而家咧有少少脫水添，所以咧眼咧就係因為佢個水分都係唔係好夠，出汗多、飲水少咧就會出現呢個情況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咧同埋佢營養唔充足咧，嗱乖嘅小朋友飲好奶食飽嘢咧就好瞓同埋定啲嘅。如果唔肚餓嘅小朋友咧走嚟走去，好似馬騮仔咁。如果隻馬騮仔食飽飽，佢坐喺度瞓覺覺豬啦。但係個馬騮仔餓住個肚就周圍走，跑嚟跑去，跑跑跳跳，因為佢要周圍好似採集嗰啲野果充飢嘅情況一樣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整爆個小朋友，用盡一切嘅辦法，飲奶又好，有食啲唔同嘅輔食等等，咁咧要揾出佢容易吸收嘅過程。如果佢吸收到咧，佢先至能夠食到咧，個身體先會壯健嘅。係啦，佢如果呢一個年紀呢個年歲有呢個情況咧，飲奶咧係佢為主嘅，所以咧佢食嘅嘢咧可以輕輕少少，煮食飲好啲奶一定要飲足夠。嗰啲小嘢啊、小飯啊、粥仔嗰啲咧係冇營養㗎，吸收冇用㗎，所以咧嗰啲只能夠係俾佢當輔食食下嘅啫。最主要係奶嘅營養係最緊要。